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 Bilibala Talk。咁今日咧係煮肉醬意粉嘅，咁當然有呢個牛肉醬、豬肉醬，同埋呢個bacon 醬，仲有蒜頭、蘿蔔、西芹、洋葱、蘑菇菇、清雞湯、茄膏，同埋咧呢個紅酒嘅。咁就有呢幾紮材料啦，咁就首先要將呢紮嘢全部切晒粒粒，咁然之後呢就爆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啦。好，幾經辛苦呢，終於切晒啲絲啦。咁我哋睇到蘿蔔、西芹同埋蘑菇粒粒絲，同埋唔係切粒啊，係。咁跟住呢，仲有蘑菇，仲有呢個洋葱啦，同埋呢個煙肉。咁嗰啲湯都開晒蓋 ready to serve 啦。咁最重要當然係蒜頭啦，洋葱同蒜頭係，仲有煙肉呢係靈魂嚟㗎。咁煙肉就俾呢個豬油啦，洋葱呢就可以有種香同有少少辛辣啦。咁而呢個蒜頭呢，咁樣任何嘅金融佬呢，其實都應該要食多啲蒜頭㗎。咁兩個主要原因啦，因為呢蒜啦嚇要蒜得好盡啦，同一時間呢，就求煮加力啊嘛嚇，所以好重要嚇。咁 OK，而家咧我哋就開行個鑊咧，其實都唔使開到咁行啊，輕輕咁樣，跟住咧就用牛油同埋呢個橄欖油咧爆香佢。個人啲撐咧就點搞都得，但係鬼佬嗰啲咧就要錫住嚟搞，真係豈有此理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就冇乜嘢，不過咧就會俾老婆鬧。對，爆咗蒜頭、洋葱啦，咁啊令到就算唔好食，至少煮嘅過程都會令到你好似感覺到好香，流晒口水咁樣。我唔想太猛火。跟住第三個靈魂，三位一體啊！而家。洋葱咧，跟住阿 Gordon Ramsay 嗰個方法咧切咧，就唔會流眼淚，同埋切到好粒粒咁樣咯。你頭先淨係睇到即係頭嗰陣皮就切得唔好啦，other than that全部都粒粒狀咯。咁但係咧，到而家炒嘅時候咧，哇，先至飆眼淚陰公。佢其實咧。啲豬油咧就喺度飆緊出嚟，咁呢啲咧就係嗰個靈魂之一。咁我同呢個肉醬意粉咧有段情緣嘅。咁就話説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咁我翻嗰間教會就叫禮賢啦，又一村禮賢教會啦。咁但係咧，我住咧就係葵青區嘅。咁住葵青區，你知要搭地鐵，咁啊都幾遙遠咁樣。咁樣咧。有時咧，唔係我唔知醒起身，我阿爸阿媽唔知醒起身啦，咁啊趕唔切，咁於是咧就會去一間荃灣嗰啲閣樓教會嗰度咧，咁啊即係叫聽咗崇拜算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嗰間教會咧係除咗閣樓之外咧，哇好逼熱咁樣啦，就次次遲到都好樣衰咯，走入去嘅時候要界過啲人群咁樣先至坐到位。咁而咧嗰個牧師咧講説話咧非常之激動啦，咁啊講國語，咁就有一個執事咧做翻譯，我永遠都唔聽得明佢講乜，而且咧唱嗰啲詩歌咧
佢成日會唱頌讚主聖名嗰首歌咧，頌讚主聖名，頌讚主聖名咁樣咧，仲要唱國語咧，我係完全唔知佢唱點。咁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因為喺荃灣啦，即係嗰間教會，咁樣咧就會去呢、個一間叫做沙樂美嘅茶餐廳嗰度食。咁喺嗰度咧，早餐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你早啦，咁食早餐咧，佢就有個午餐肉通心粉咁樣。咁如果晏晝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焗肉醬意粉，仲要芝士焗咁樣咧，就非常之香噴噴咁樣。咁我喺嗰度食到我離開香港咧，我都好中意食嗰個嚇。咁你都可以證明到咧，我哋返教會有幾遲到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跟住咧大個咗少少咧，到我中學嘅時候咧，咁我就中意咧去呢個紅寶石餐廳，因為我喺培正讀書啦。咁就喺隔離有紅寶石餐廳，咁就又係食焗肉醬意粉。咁中國人焗嘅肉醬意粉咧，就啲意粉就好軟嘅，同埋咧啲意粉就擺底，而啲肉醬擺面，然之後焗到佢有啲燶燶地啊，啲芝士香噴噴咁樣。鬼佬咧就中意 band in， 同埋咧就冇乜水汪汪嘅汁。咁啊，大家嗰個culture有少少唔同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咧落埋啲西芹同埋蘿蔔。你睇到啲粒粒咧唔係好細咧，就知道我冇工具咧，同埋我個人咧有幾咁率性啊嚇！就係冇乜所謂啊！潤一潤佢，但又唔想落太多，暫時咁變咗等佢吸收多啲味。跟住咧就落呢個豬肉，係要煮佢2個鐘頭，等佢收乾水，啲味索晒入去，所以咧而家你睇到啲豬同埋牛咧已經合而為一，廢掉了裏邊嘅冤仇。嗱，你睇到而家滾起咗，搞起啲肉醬，咁啊唔使去到乾晒水咁樣嚇，咁而家我覺得都差唔多啱，咁就可以冚蓋咁焗，收翻去3度火咪得，咁啊焗佢。焗到食為止咯，半個鐘。好，而家落意粉，成日覺得好似求籤咁啊！落意粉。好，抽到呢個上籤，講乜嘢咧？係冇嘢寫嘅，自己亂咁噏。中意點解啦，哈哈！嗰陣時結婚咧，咁就廚房買咗 set 煲，咁就係呢 set。咁呢個牌子其實唔係咁好用，但係咧最中意咧就係呢個煲嚇，成 set 裏邊。咁
一 set 10個，佢連煲蓋都當係一 set 個，真係攞命。咁所以10個其實就得5個煲，或者5個 pan 加埋蓋。咁因為呢個咧，我哋煮意粉啊，佢有啲疏辣咁樣咧。咁然之後咧，你一拎咁啊，可以拎起晒所有嘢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唔使係咁喺度鬧咁樣。呢個咧一嘢就隔晒啲水咁。然之後你有啲人中意煮意粉，中意啤水又啤水過冷河；有啲唔中意過冷河，直接掉落個鑊度再燴翻佢又得。咁啊，悉隨尊便啦。好，係有啲芝士落去咁啊，大功告成啦。你都唔係第一次整啦。哦，係啊，呢個。咁點解次次都要影咧？唔係呢次第一次影咋。好，耶食得。